又係嗰句啦，物有本末，事有終始，唔好喺度混淆視聽，將個結果啊當過程，預計係個結果。你田北辰喺度講咩啫？咩個社會秩序大亂咁就係你啲咁嘅人咯，啱唔啱啊？你講下個根本個原因喺邊度啊嘛？根源喺邊度啊嘛？70歲以上嘅長者做咩要資產審查？知唔知做啲施捨咁樣俾多1100蚊佢咧？而家呢個係鬥爭嚟啊嘛，阿田生，你由細到大俾人呵護到大，你知唔知呢個係鬥爭嚟噶？講明係氹啦，咩少數人喺度搞事拉布，議事規則容許嘅，田北辰修改議事規則，投票啱唔啱啊？有個程序嘅，呢個程序正義啊，懂唔懂啊？美國讀飽書。物有本末，事有終始。而家有人提中止待續又好，有人話喂將嗰啲攞上嚟，咁佢夾硬唔攞。你話先難後易，有啲人話先易後難，解決咗其他嗰啲問題先。你話唔得，你會縱容姑息咗其他人。所以張建宗咪同你一樣思路咯。我係撐住你吹啊，係咪？你係撐，我哋就鼓其元勇同你鬥到底。講完，你咪周圍唱我哋話我哋不理啲長者死活啦，冇所謂噶。你哋呢班咁嘅偽君子，又話30萬呢個資產上限，咪冇得傾。初晚喺度同人哋講數，拋出嚟喺度拋浪頭，結果咪鵪鶉嘅樣。工聯會都係死狗嚟嘅，基本上係咩咁巴閉啊？你都反對嘅，同我一樣噶。咁你唔會同佢鬥爭啊嘛？你寧願投降啊嘛？算啦，脆脆地過咗先啦，隨途後繼啦。就係你哋去姑息呢個政府，姑息養奸，縱欲養惡。你哋呢班係香港嘅茅賊，我話俾你聽啊！跟住嚟扣我哋帽子，我哋就係要維護長者嘅尊嚴。做咩70歲以上原本攞個生果金，俾多300蚊，要資產審查就掟佢招，就係取消資產審查。呢個係鬥爭嚟嘅，好清楚嘅。你搞唔清楚呢個政治鬥爭，唔好做議員啦。你要喺度教宗教校，翻屋企教你個仔。呢個係一個政治鬥爭，係一個政治角力，而就係依照議事規則。你估張宇人好想咁樣坐喺度陪你喺度即係喺度嘥時間啊？佢都唔想噶。但係喺個議事規則嘅範圍裏邊，佢係冇嘢可以做嘅。佢只能夠公正，心不甘情不願喺度主持會議，俾你梁國雄拉布。好清楚嘅，有一個辦法殺咗我哋幾個啦。講完，我想提啲同事咧，黃毓民議員，我知你行緊出去，希望大家咧就遵守互相尊重。咁咧一咧就當我哋有一個39條嘅動議咧，希望大家係針對係講。唔係主席，你叫我哋互相尊重。黃毓民議員，而家佢哋講嘢唔夠我哋大聲，但係講嘢內容係侮辱緊我哋啊！講緊嘢啊！同埋咧，希望大家嗰啲冒犯性、侮辱性係即係大家要明白呢個係唔符合議事規則嘅。咁同埋希望大家啲舉止係保持莊重啦，好嘛？我哋而家6點鐘，我哋休息10分鐘。議員，我就實唔會重複嘅，冇聲啊，冇封咪啊，我就實唔會重複嘅。我講嘢，你幾時有聽到我重複嘅？我而家想同張建宗講，你係罪魁禍首啦。係咪？你係我見到咁多官員最乞人憎嘅一個。你似咩啫？而家喺度，你話俾我聽，你似咩啊？你要挾我哋啊？要挾啲老人家，你做齊晒啦。你可以做嘅，你唔做，係咪？好似今日提嗰啲，行前行後。你好識噶啦，知所進退啦，啱唔啱啊？即係我覺得好奇怪，喺一個議會裏邊，為行政機關向立法機關負責，立法會議員民意代表個職責就係監察政府、制衡政府。你而家調翻轉嚟批評啲議員，幫個政府，喂大佬搞清楚你身份先得嘅，大佬。係咪？你係議員嚟噶嘛？議員就要監督個政府，制衡個政府。議會咁多辯論，咁多嘈吵，
歸根究底，呢個都係一個手段嚟嘅，個目的就係監察個政府啊嘛。一字咁淺，咩叫代議士都未識，係咪要同你上一堂先？代議士代表誰？我聽日喺個新書發佈會就講呢一個題目。你代表邊個先得㗎？你代表張建宗啊？講嘢快啲過咗佢咧，咁咪代表張建宗先。嗱唔過咗佢啦，等啲長者有錢收啊，係咪？係咪代表張建宗啊？你代表梁振英啊？代表個高佬689啊？你代表人民㗎嘛？哪怕你個選民基礎好薄弱，你都有你嘅代表性啊嘛？係咪啊？有咩道理喺個議會裏邊會出現啲議員去鬧其他啲議員，話佢唔應該拖住個政府啊？講咩啊你？你係執政黨啊？你唔係一個執政黨啊，阿哥，你以為你係咋？你唔係啊嘛？如果你係執政黨喺個議會裏邊，你對啲反對派嘅議員，或者佢話佢阻住個地球轉，話佢影響政府施政，都講得通啊嘛？你係人民選出嚟噶嘛？點解你要批評嗰啲同樣由人民選出嚟去監察政府嗰啲人呢？始作俑者罪魁禍首就係你張建宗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好彩喺而家咁嘅制度底下，你可以好官我自為之，即係做官做到你咁。老實講，即係我係覺得你真係，即係我唔會用梁國雄嗰句啦，你快啲收工啦。洪英文議員，你係咪講完啦？3分鐘啊嘛，第二輪你話你唔記得提我啊？第二輪嚟噶嘛？第一輪仲有唔講啦。有冇其他委員要發言？